嗱，鹹華就輸死未過年啦，係咪？俾你隻咁第八場咁啊入三甲喎，佢話咁你梗係重隨飛㗎啦，話過呢啲係嘛？咁就當然就係灣灣公司啦呢樣嘢，所以即係梁邦版咧就真係講得佢好啱㗎，衰仔勁少幾次叻啊！咁啊早前咧佢中咗一次唔知係1.8倍嘅 Win 定咩嘢㗎？有一隻3倍啊彎咗，有一隻咧就係又係大熱門啊，跑第三咁樣啦，以為自己好叻，又鬧呢個又彈嗰個，我哋嘅專業嘅你哋嗰啲咁樣嘅港馬佬啊點樣點樣差啊，我哋專業嘅就點樣點樣叻，高高在上，即係講埋呢啲咁樣嘅炸呢啲廢話啦，你鹹話叻乜嘢啊？人哋喺外國啊拖隻馬過嚟啊，一場馬就得就贏盡你，即係你一年做嘅嘢都唔夠人哋一場馬攞嘅獎金多。你講乜嘢啫？大把嗰啲報紙而家仲有得睇，一腳踏4船啦，係嘛？一面就等於你一季，係嘛？嗰啲收入全部登記晒，你叻乜嘢啊？係嘛？喺度鬧呢個彈嗰個冠軍騎師啊！求其一場一級賽啫，就等於你兩季啦！而家等於你賺兩季錢啦！佢點樣衰都好嗱，潘頓咧，我唔係好歡迎佢嘅就係潘頓。但係都叻你好多，有乜發言權啊？梁定華，所以咧呢一次咧就慘啦，輸到咧即係過唔到年，咁樣要紮實褲頭帶過年，榮升榮顯啊唔使怕，咁啊榮升榮顯咧就火燭車，火燭即刻到步，咁樣雖然床下底嗰啲平平蓋當當乜公仔紙全部輸鬼晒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仲有乖仔榮升榮顯，嘭嘭聲火燭車即刻啤大水係嘛？最陰公就係沙墟筍嘢哥啦，係嘛？呢次就真係客家仔話齋，燕王念時捱時啦。嗱，好耐咧都係冇呢個搞呢個 YouTube 呢啲啦，YouTube 呢啲咧太長兜嚟兜去圈咧，我而家睇都好少睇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廣告又多，中間插好多廣告，直播都有廣告，係嘛？而且嗰啲人咧就係為咗話錢啦，梗係有收入啦，將嗰啲咁樣嘅節目啊拖到好長，20分鐘、30分鐘。想聽中心思想咧，永遠都聽唔到嘅。國內嘅抖音又係咁樣，YouTube 又係咁樣。我就成日就係覺得咧，呢啲咁樣嘅傳媒而家咧就係誤導人哋嘅。特別國內嗰啲抖音啊，亂咁講嘢嘅，亂嘅廣告啊大過天啫。你即係話10樣嘢咧，9樣9都係假。咁樣你真係冇辦法啦！而家呢個社會係咪？做假先至係成功之路。你老老實實嗰啲咧冇流量嘅，冇呢個人睇嘅，咁樣你冇計啊！因為咧佢唔推俾你啊，即係佢嗰個大嘅傳媒嗰個機構，佢唔推你嗰個片，咁咪就係搞到咁樣。老蕭嗰啲都係㗎。以前老蕭嗰啲節目咧就最精警嘅，一針見血，唔會拖到好長，拖泥帶水，簡簡單單就一講就係。而家都冇啦，冇晒以前嗰啲人，嗰啲 YouTube 嗰啲節目冇晒啦。以前電台嗰啲更加精彩啦，字字珠璣添啦。我反而咧就翻睇以前嗰啲節目，嗰啲新節目咧冇一個得，我覺得啊冇一個得，咁就冇計啦。呢樣嘢就係，不過咧即係年近晚咧都係。要即係話吹下水啦，係咪？你而家你睇下國際形勢險惡到不得了，係嘛？即係好似即係餓狗搶屎咁啊！嗰啲大集團、大機構係嘛？真係風雲驟起啦！而家你睇下嗰啲金市啊，嗰啲股市係嘛？即係天翻地覆蓋而康啦，係咪？你點樣揾食啊？你叫嗰啲即係話。嗰啲市民啊點樣揾食啊？嗰啲金價咁樣，你聽講話香港都有啲人
盤晒床下底嗰啲金器翻嚟炒金啊，楊受成咪賺咗10倍咯。英皇酒店嗰幾塊階磚啊，猛咁唱咯，國內嗰啲，香港就好少唱嘅啫。國內嗰啲咪話楊生啊賺錢叻啊，900幾萬買啊，而家賺9000幾萬啊，咁樣嗰啲咁嘅嘢咯。全部係胡說八道，假嘢多，假嘢多就大，即係你作大咯，好多嘢係嘛？咁你冇計。呢樣咁樣嘅嘢，呢個大勢所趨就咁樣，所以咸華嗰啲咪輸到包晒頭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咪猛咁跟風咯？又收到呢樣料，又收到嗰樣料，咁就係輸嘅機會大啦，係咪？我都話啦，你而家嗰啲投注額，你睇住佢入閘前嗰1分鐘猛咁跌嗰啲，買嗰啲呢，即係你係輸死你嘅，我就覺得係。你永遠跟好難跟得到嘅，唔係話絕對跟唔到，好難跟噶嘛，係嘛？真真正正即係話人哋係真係出擊嗰啲大戶呢，佢嗰啲手法會快好多嘅。一睇到你，譬如呢一次落搭你跟到，下一次佢改變策略㗎啦，係嘛？即係冇常態啦，呢啲咁樣嘅嘢。唯有最高就係即係欣賞嘅角度，我覺得啊，欣賞嘅角度呢，就係自己冇損失，係嘛？咁你當然啦，你欣賞嘅角度你自己都要忍住喎，因為點解呢？你睇馬，你特別係睇現場直播咁樣呢，你有時心目中嗰一隻真係跑咗出嚟好好分呢，哇！你個心就激氣啦！哎呀，我揀到呢隻㗎，點解唔買啲呢？下次你又係咁嘅思想去跟落去咧，嗰次你就〜太玻璃啦，好似華哥咁樣，次次都輸，仲要打咁個面呢，就話自己都贏咁樣，咁呢個冇得傾啦，神都救唔到你係嘛？冇啦，而家呢廣州市啊，即係話番禺啊嗰啲啊，即係嗰個農曆新年嗰個氣氛啊，非常之濃厚㗎啦！嗰啲街道啊、公園啊、馬路全部掛晒燈籠啊，哇！喺嗰啲桔啊、嗰啲花全部出晒嚟啦，已經係嘛？咁就當然係祝各位仁兄呢，就係身體健康啦，最緊要就又係恭喜發財啦，係嘛？都要祝下我哋華哥呢身體健康嘅，多啲笑料爆啊！睇下聽下係咪叻咁樣係嘛？好啦，就咁。飲勝一次清，今晚盡興杯要清。飲勝一於清，感知盡情性。人人確係高興，大眾飄低呼慶。飲到連埋情你點可以成性？飲到連埋情無一杯會成性。你聽鑼鼓響一片聲聲送舊年。你看大眾多歡唱，個個樂綿綿。歡呼聲個樂聲響徹凌霄殿，齊聲恭祝你有個歡樂年。個個舞共歡慶，杯杯要勝共歡迎。年年歡樂歡樂年，年又過年，共慶歡樂年年。齊賀各位工商生意紛紛發展，各界齊慶祝多多生意，行行同賺錢，一曲新春仲獻。好一朵迎春花，人人都愛它。好一朵迎春花，迎來大地放光華。迎春花開，帶來了好年華。迎春花艷貴，各景致如畫。花開富貴，人盡暢懷，萬事勝意無牽掛。祝福你在你一生裏，永遠充滿歡喜。好開心，共你好知己，時時笑開眉。
盡美夢，冬天冰霜不至。多吉多利年頭好景好到尾，添舞添地聞吃東街歸晒你，恭祝街坊老友記個個一切順利，老李老四互助又和氣。合府慶新歲喜氣盈盈，齊賀你多福音壯健強勁，又祝你今年慶獲榮升，超萬多多歡笑感受前程，齊齊恭祝和平安康，恭祝赤馬大眾過新年，人逢春色無窮生機，歡天喜地慶相見，同來迎新春快樂歌唱，世間一切更加美麗，同來迎新春快樂歌唱，炮竹歡聲充滿天，熱烈地琴熱烈地唱，歌聲多奔放，個個喜氣洋洋，飲多杯勝嘅各位乾杯。